下我啲心事。你講下係咩狀況咧？哎呀，真係心情特別煩咯。係啊，我慢慢講啦，我個繼仔啊，想搬嚟我屋企住，我心裏好驚啊！真係，由頭到尾同你講咯。繼仔啊，多謝東哥。繼仔唔同你哋一齊住嘅咩？冇同我一齊住，即係我老公同佢前妻生個仔啊嘛。繼仔即係你老公同佢前妻生嘅，咁係判咗俾邊個啊？係判俾佢前妻噶。咁佢同你哋一齊住？佢而家先搬過嚟一齊住，之前冇同我哋一齊住噶。咁到底咩狀況？即係我同我老公咧結咗婚6年噶啦，個女咧已經6歲讀緊學前班噶而家。結咗婚6年啊？係，我哋一家3口咧本來好地地噶，但係就係因為我前妻嗰個即係我繼仔啦嚟咗之後，搞到我哋雞飛狗跳。咁做咗咩問題啫？所以我今晚就想連上嚟同小賢姐姐傾下咯，即係希望你哋可以俾到啲意見我咯。係你哋俾啲意見，即係直播間嘅朋友仔能夠俾啲意見你係咪？係啊，仲小賢姐姐同埋直播間啲朋友一齊俾啲意見我。咁你講下你咩狀況咧？你講。我老公咧喺東莞真係經營嗰啲咩服裝批發㗎。佢之前佢真係經常到我哋廠嗰度攞貨啊嘛。咁一來二去咁我哋就熟悉咗。咁我老公咧佢係一個好有頭腦嘅生意人嚟㗎。你可唔可以調靜音啊？你嗰度跌，我都唔知你咩問題。好。你識唔識調啊？好調咗啦。你講啊。即係我老公咧，佢因為同佢老婆生意上邊嗰啲事咧，經常嗌交啊。咁我老公咧，佢就話佢前妻目光短淺，咩都唔識，有咩都要管。咁佢咧經常即係佢前妻一嗌唔過我老公咧，佢就會講以前嗰啲事啊嘛，話我而家咩又借錢俾你啊，係家係乜嘢啊？你而家有錢啊，就咩咁，真係講嗰啲話咧好難聽㗎。咁我老公係愛面子嘅人啊嘛，覺得講呢啲嘢咧就搞到佢冇晒尊嚴嗰種啊。咁你都知道嘅？咁你都知道嘅？講啊，我老公佢真係佢嚟我呢度攞貨啊嘛，佢會經常同我傾偈啊嘛，佢又會經常同我傾到佢同佢老公佢之前嘅老婆嗰啲事噶嘛，即係嗰時咧我同佢只係普通朋友嚟㗎咋。普通朋友都傾埋佢老婆之間嘅嘢，佢前妻嘅嘢。咁熟咗之後啊嘛，大家朋友咁有咩即係咪先？熟咗之後咧，即係我哋經常又係合。啲人話佢小三，佢唔係小三㗎喎，你哋結咗婚嘅，你同你老公。即係我以前，即係佢同佢老婆嗰陣時咧，我同佢只係普通朋友嘅關係嚟㗎，我唔係小三㗎。聽到未啊？直播間嘅朋友仔聽到未啊？你繼續講，唔好意思嚇。咁我老公即係佢當時咧就係想揾個人傾偈啫嘛，佢心入邊苦悶啊嘛，咁我咁啱咧就係佢嘅聽眾咯，所以咧佢咪講咗好多佢哋兩個人之間嘅事俾我聽咯。咁我哋覺得我哋兩個人之間咧好投緣喎。後尾咧就係時間長咗，就係覺得咁樣傾咧都係時間過得好快啊嘛。後尾就留咗聯繫方式，又經常喺手機上邊傾下對方，即係傾訴嗰啲雙方嗰啲大家啲感情咩啊嘛。後尾慢慢咁我了解咗佢之後咧，即係通過即係傾得多啊耐啊，咁我就發覺佢老婆其實係一個好強勢嘅女人嚟㗎。你真係唔知啊！真係佢哋嘅婚姻啊，唔係我破壞㗎，唔係你哋直播間啲人認為話我係小三嗰種㗎，其實我唔係㗎。即係你慢慢地發覺佢個老婆係一個比較強勢嘅人。係啊。咁係佢哋，即係佢係佢老婆，即係自己一步一步咁將嗰個男人逼到離婚嘅地步㗎嘛，係嘛？佢管得好嚴㗎，即係有事冇事咧就會打電話俾嗰個男人查崗㗎。咁仲有啊，嗰個女人啊，真係我啱先都講，佢咩都唔識，但係咩都要查，佢又會查服裝店入邊嗰啲數啊，咩啊，咁搞得佢嘅，即係我老公咧，真係好苦，好痛苦嗰種咯。後尾真係我老公，即係嗰個我老公佢就請我哋出去食飯啊嘛。佢老公請你哋出去食飯，請你？請我哋一班人㗎，唔單單係我一個人㗎。大家一班同事一齊出去㗎。咁當時咧佢老婆咧就揾到我哋食飯嘅地方啊嘛。你知唔知啊？小賢姐姐真係啊，佢好得人憎啊！佢攞嗰啲水嚟潑我啊，話我勾引佢老公，仲講到好多好難聽嗰啲嘢，當住咁多人嘅面，真係講咗好難聽嘅嘢。你知唔知？咁佢點解無啦啦咁多人淨係潑你？有冇潑其他人啊？冇啊，佢就係潑我咯，所以我咪覺得好冤枉咯。當時啊，我都知唔知啊？我真係幾狼狽啊！我咁啊，我就喊住跑咗離開咗嗰度。咁做咩佢特登潑你？
我唔知嘛。係嘛？咁我當時咧，我都唔想同佢哋湊。如果你當時解釋嘅話，肯定越解越亂啦，係嘛？我都唔解釋咯，我喊住，我蒙住個面喊住就走咗咯。咁當時真係我唔想同佢哋有咩任何個嗰啲糾結啊嘛。其實真係個小賢姐姐，你哋信我，真係我當時同佢咧只係普通朋友嚟嘅咋。明。後嚟咧，因為嗰個女人啊，真係佢太難相處啦，即係後尾我老公就同佢。離咗提出離婚咯。哦，你老公提出嘅，佢太難相處啦。係啊，佢真係佢話頂佢唔順啦。後尾就提出咗，我老公就提出咗離婚。離咗之後咧，咁佢嗰個仔咧咪係跟住佢前妻噶嘛。後尾佢真係我老公離咗婚，同佢嗰個女人離咗婚之後啊，佢就會經常真係光明正大咁同我聊天啊嘛。嗯。後尾真係我見佢真係已經係單身，已經係恢復咗單身啦。咁我咧同佢相處起身嚟咧就冇嗰種界限啊嘛。所以咧，我覺得我同佢個三觀啊，同埋性格啊都係差唔多嘅，好傾得埋啊。經常我哋兩個傾得好夜都唔瞓覺噶。所以咧，我哋可能大家都有嗰種感覺咯。後尾哎呀，你知噶啦，成年人咁係最後就喺埋一齊咯，係咪先？因為大家佢都已經恢復自由身啊嘛。後尾咧就喺埋一齊，我哋喺埋一齊之後半年到啦，咁我就有咗啦。佢半年啊？係。哦，咁都好快噶喎，即係佢分咗手你就即刻接本。咁即係分咗手之後，即係我哋又傾咗好耐啊嘛。啊，傾咗幾耐啊？傾咗5、6個月咁樣咯。傾咗5、6個月就即刻有咗啦。係啊。哦，咁真係好快噶喎，係咪先？離咗婚5、6個月你就有咗啦。咁後尾咧就係咁啊，父子成婚啦，係嘛？咁我有咗啦，咁啊同佢結咗婚登記啦嘛。但係咧，佢嘅前妻認為係我，即係佢前妻啊認為係知道我真係同佢老公結咗婚之後啊，佢就一直都係認為我係拆散佢哋家庭嘅。嗯。佢唔停咁發信息俾我，仲打電話鬧我。真係好煩啊！我覺得佢真係好過分咯，係嘛？咁都話唔關我事噶咯，佢硬係要將呢個咩講到係我。喂？係，我聽緊。因為我見到個信號唔好。哦。後尾仲去到我哋住嗰度小區啊，騷擾我哋嘅生活啊！經常嗌佢個仔嚟搞震啊！嗌佢個仔嚟搞震啊！係啊，後尾咧我老公都覺得對我唔住啊嘛，覺得對我真係有啲愧疚咁咯。咁就係咩咧？就買咗嗰層樓，即係又去另外一個小區買咗一層入嚟住噶。後尾咧就係咁樣過咗一段真係安安靜靜嘅日子啦。但係咧因為前一排真係我個仔，我同我老公講啊嘛，我唔想面對佢個仔同佢前妻嗰啲家人，佢前妻噶。後尾我老公同個仔見面啊，都喺外邊食飯啊、餐廳啊咩嗰啲地方見啊，從來都唔敢帶翻去噶。但係咧，舊年啊，你知唔知啊？我老公個前妻啊，佢得咗嗰啲咩乳腺癌晚期啊。我覺得哎呀，真係唔知點講好咧。反正後尾我就唔理咯。但係咧我老公個仔啊，佢嗌就叫佢叫我老公過嚟同我老公攞錢俾佢阿媽治喎，醫病喎。你話小賢姐姐，你話應唔應該俾啦？你話直播間啲朋友，你話我應唔應該俾啊？咁你哋兩公婆係做生意噶嘛？你老公係做生意噶嘛？係咪？係啊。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係你會唔會借呢？你會唔會借啊？咁人哋借好多嘅咩？咁又唔係好多。後尾咧，就係我老公咧就瞞住我，都係借咗1萬俾佢。咁借咗1萬咧，作為一個普通朋友都可以啊，姐姐。咁你應該同我商量下啊嘛。咁呢啲係咪先？後尾我就通過其他人話俾我先知，咁我咪好嬲咯。仲可以通過其他人話俾你知嘅，咁你好嬲啦。佢借咗俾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係你咧，你會點算啊？有冇人啊？你睇下，你睇到未啊？好多人都話借喎，姐姐。姐姐啊？呢個姐姐仔係咪個老婆有人打電話俾佢咧？佢咁樣嘅。
喂，喂，有冇聽到？你嗰度信號有問題，肯定我手機有問題今日。我唔知啊，我唔知突然間又會嗰度又取消靜音，又有靜，即係可能係我個手機有問題啊！今日你繼續講啊，因為我聽唔到你講嘢嘅。你睇下，你睇唔睇得到啊？有好多人話咧可以借啊，可以借咁同我商量啊嘛，咁又唔同我商量係咪先？咁而家咪商量咗咯。咁後尾咁嗰啲唔係商量㗎，嗰啲係話俾我知㗎咋係嘛？咁我後尾我就其實都唔係話好多嚟啫，1萬蚊對於你哋嚟講係咪嚇？你哋做生意嘅義務啊嘛，係咪先？我雖係做生意係點樣啫？係咪先？咁我覺得我冇義務借嘅俾佢噶嘛，係嘛？借係情分，唔借咧都係借係情分，唔借咧都係道理噶嘛，係嘛？咁我可以借，亦都唔可以借，但係咧呢個係冇義務㗎。啊，咁然之後咧，咁借咗嘞喎。借咗咁，我後尾我就同我老公講嘛，以後唔可以再借啦嘛。咁後尾咧我就講啊嘛，我就提議啊嘛，我話咁你你哋聽有個姐姐仔嗱，呢個 Sam 哥咧，佢連咗上嚟啊。你好 Sam 哥。係好。啊 Sam 哥啊，你今日做第一位評論員喎。哦，我都係聽咗一半，後面呢啲即係之前嗰啲我唔想講，即係你話佢應唔應該借我？作為一個男人啊，如果我認為係要幫，唔係借，有條件就可以幫。你要咁諗啊，靚女，因為你老公同佢前妻有個仔，你今次如果幫到個阿媽，日後佢個仔會改觀對你同佢嘅睇法噶嘛？咁我嘅錢唔係大風刮來噶嘛，係咪先？我先係佢老婆啊，我可以同佢養個仔㗎，係嘛？係，我明白你嘅心情，但係你老公佢幫同埋借都係一個值得。如果佢唔幫咧，反而你老公你愛佢，我就唔贊同啦。證明你老公係有良心，一個好老公啦。啊，我覺得我唔需要養佢老婆，但係咧養佢個仔咧我係可以，但係咧我唔覺得唔需要養佢前妻，因為我唔係小三，我係佢連命中注定嘅老婆，係咪先？前妻嘅問題，靚女啊，因為佢哋之間有一個好緊要嘅人，佢就係佢個仔，佢個仔係涉及到佢同你日後嘅生活。假如佢前妻，因為佢係乳腺如果中期咧就冇咩問題嘅，如果晚期嘅話，乳腺癌佢過咗5年唔復發咧都好啲。何況佢乳腺癌唔係話一下要使100幾廿萬啊，啱啱講。唔係咁樣㗎，係嘛？我又唔係小三咁啊！你冇依家冇人話你小三，道德綁架我啦，係嘛？你咁樣講，我真係一把火㗎喎，係咪先？係啊，女，我冇話你小三啊！我依家唔係話你小三嘅問題。咁你而家係道德綁架我啦，係嘛？冇人道德綁架你，我冇義務幫佢。我只企喺我嘅角度，作為一個男人，如果假如我前妻係有咁嘅回事，我絕對會幫。打翻我窮，咁離婚嗰陣時咧，咁佢同我老公同佢離婚嗰陣時咧，將有財產分俾佢噶嘛，係嘛？有啊，有。係啊，有財產分俾佢噶嘛。打個比方，你聽我講，你換個角度啊！我唔係話，譬如阿張三同阿李四兩公婆離婚，阿李四係男嘅，阿張三係男嘅，阿調轉個男出咗事，個仔翻去問阿媽，我相信嗰個阿媽都會幫佢個前夫。你換個角度去睇，因為佢哋之間有個仔喺度。如果你老公同佢前妻冇生到仔女咁樣咧，如果話佢不停去幫咧就唔啱。但係依家佢哋有個共同嘅仔喺度啊，佢哋係脫離唔到關係。當個仔去揾到個老豆嘅時候，佢自然冇辦法去推搪個仔嘅。我冇義務養佢㗎，我有義務咩？係咪先？咁我依家冇人話你有義務嘅姐姐，即係我都有提議佢將嗰間房買咗去醫病㗎嘛。我想提醒你一句。夫妻共同財產，你係50%，你老公係50%。咁如果佢攞佢自己嘅嗰50%去幫佢前妻醫病，即係等於係養緊佢個仔，呢個同你係完全冇關係。你可以分得清楚嘛？你可以留住你嗰50%冇問題，但係你唔可以控制你老公嗰50%，因為係屬於佢自己嘅。而嗰個係佢親生仔嚟嘅，依家個親生仔過嚟我都話啦，親生嗰個仔我可以養啊，但係咧佢老婆我冇義務養喎。你要知道阿仔，你要知道，如果你嗱，你調翻轉頭，如果你得病，住我咯。我想問下，如果你得病，你個仔去求你嘅前夫攞錢翻嚟，你俾唔俾佢去？係冇錯。調翻轉頭，我問你，如果我都有提議過佢啊嘛，係嘛？咁佢離婚嗰陣時，我都有佢都有分到。你唔好提議佢，我依家係要你真係冇錢醫病，咁佢可以買咗個套房。
醫病㗎。你可唔可以聽下我講？你依家係唔可以控制你老公嗰50%嘅財產，而係你想控制埋你老公嗰50%嘅財產，唔俾佢去攞錢俾佢前妻去養佢，去醫佢嘅病，因為係佢嘅親生仔過嚟求佢㗎，你明唔明啊？我都話過，我又唔係小三係嘛？我同佢係有結我冇啫講你係小三，嗱，我冇小三啊！聽哥你等陣先，聽哥你等陣先。我同佢又冇分開，使乜嗱，聽哥一半一半啫係嘛？姐姐，你唔好自我同我帶入，佢有分財產，你咁嗰啲財係小三產。全部都係我㗎啦，我又冇同佢離你可婚。唔可以聽一聽？你可唔可以聽一聽人講嘢？你唔好雞啄唔斷得唔得？你講啦嗱，我由上嚟到依家，我冇講過你係小三係咪？點解你要自己帶入自己係小三？嗱，我由上嚟開始講第一句，我冇提過你係喎，係咪啊？我冇講過，我只係同你講話，你唔可以控制埋你老公嗰50%嘅財產啫，我冇講過噶嘛。但係你頭先係自我帶入你自己係小三，唔係我唔係自我帶入啊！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啊，一直喺度你唔好理嗰啲講字幕我係小三啊！好冇咁我睇到我都窩火啦，係嘛？嗰個係我老公嚟㗎。但係我依家上嚟，我肯定要認證，我肯定同你哋講你可唔可以唔我身份好理啲啦。字幕？你可唔可以唔好理啲字幕，聽下人講嘢先呢？字幕上面有黑粉嗱，字幕上面咧有正粉有黑粉，黑粉嗰啲咧就係純粹刺激你嘅，黑粉嗰啲咧係純粹打擊你嘅，黑粉嗰啲咧係純粹令到你唔開心，令到你發火嘅，咁你仲睇唔睇？你咁樣講咧，我有一半認可，有一半唔認可嘅。你話我老公個錢，我老公個錢真係我嘅錢啦，係嘛？你又話50%係佢嘅咩嘢？夫妻你要分清楚，夫妻共同財產係大家都有50%。咩叫共同財產？我又冇同佢分工，我老公嘅錢都係我嘅錢啊嘛，我係咪先？咁你嘅錢都係你老公嘅錢啦，好似你咁話齋。係啊，你又錯。我既然我想幫就咪幫咯，我唔幫都我就唔幫咯，係咪先？我想問下你可以將支配啊！嗱，唔係阿 Sam 哥，你等陣先。嗱，你話你老公嘅錢係你嘅錢，咁調翻轉頭，你老公一樣可以講，我老婆嘅錢咪即係我嘅錢。點解你調翻轉頭？就係道德綁架我啊！我冇人道德綁架你，而係你示意將你老公嗰50%嘅財產都要控制住，俾你老公。我老公而家又未死，係咪先？我老公又未死，而且我同佢佢話你死，你離婚嚟㗎。你都話你依家係要控制你老公嗰50%，唔俾佢去離婚，我老公嘅嘢咪真係我噶咯，係咪先？如果唔係咁，我同佢結婚有咩意義啊？你明唔明白？即係話你生嘅仔係佢，即係你嘅意思係你同佢。嗱，唔係，聽過嚟等陣先。即係你嘅意思係你同佢生嘅仔女先至係屬於佢嘅仔女，佢同佢前妻生嘅仔女就唔係佢嘅仔女，佢唔需要照顧佢前妻個仔嘅感受。所以咧，東哥咧係咪你識佢嘅呢？個東哥搏命叫我連㗎喎。係咪啊？係咪咁講啊？係咪咁嘅意思啊？我知道真係我都話咯，佢個仔我可以養咯，但係咧佢前妻我哋憑乜嘢可以養啊？係咪先？佢前妻攞埋啱先我都話過咯，佢哋離婚嗰陣時咧有分咗財產。咁我想問，佢可以支配佢啲財產噶嘛？係嘛？我想問你老公係冇俾佢個仔嘅喎。你等陣先，姐姐，你辛辛苦苦去上班打工翻嚟嘅錢係你嘅錢，係咪啊？咁你老公辛辛苦苦去打工賺翻嚟嘅錢，屬唔屬於佢自己嘅錢先？你話我聽。咁我同佢係離婚喎，呢啲係屬於共同財產嚟㗎。係啊，咁佢辛辛苦苦賺翻嚟嘅，咁佢辛辛苦苦賺翻嚟嘅係頭家嘅，你辛辛苦苦賺翻嚟嘅都係頭家嘅。我連咗你嘅東哥，你見唔見啊？我用我自己嗰份去醫我前妻，佢冇攞到你嗰份工資嘅喎，佢攞佢自己嗰份工資嘅啫喎。我都話咯，我老公又未死，我老公又未死係嘛？而且我同佢又未離婚，姐姐，係咪先？等先，你聽我講句得唔得？俾咪俾阿東哥講下先。俾我講句得唔得？嗱，我咁樣話，哥哥姐姐嗱，我同你講，呢個靚女咧，佢係冇錯嘅。點樣講？但係你聽我講完先，佢係佢嘅合法妻子，佢老公用佢家庭嘅錢，即係共同財產去幫佢前妻，冇問題。但係你首先要同個現任妻子商量，啱唔啱啊？呢個係冇錯，係咪先？你商量過，喂，假如咁講，你兩公婆而家有100萬資產嗬，我要攞5萬蚊幫我前妻。問我老婆 O 唔 OK 啊？東哥嚟都聽。你聽我講先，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你聽我講完先得唔得？你聽我講完先得唔得？東哥，阿 Sam 哥，你聽聽阿東哥。你聽我講完先得唔得？哦。因為人哋兩個係合法，法律上係合法嘅夫妻共同財產係佢兩個嘅。你聽我講先，所以佢老公要用幾錢幫個前妻，同佢老婆商量，佢老婆話 OK 嘅，就算成副身家俾埋佢做貸款200萬1000萬。佢老婆願意嘅都 OK 冇問題，願意嘅。你聽我講先，阿 Sam 哥你聽我講先，阿 Sam 哥你聽我講先，Sam 哥你聽我講。個仔問個老豆攞錢要同佢講啊？
我哋快先，你聽你唔啱喎，Sam 哥，你咁講唔啱，你咁講唔，你咁講你真係唔啱，你真係唔啱。嗱，你講你講到法律條文，你聽我講到。阿書媛姐姐知道我書媛姐姐有我互關嘅，我同你講，我係講，我係講你，我哋冷靜少少先啊！你等先，Sam 哥，我係講你。同你閉聲個咪先。仔都有份，點解冇份啊？你聽完 Sam 哥講完，俾阿東哥講一陣。Sam 哥，唔好意思，要閉你咪俾阿東哥講一陣。OK。Sam 哥太激動啦，Sam 哥嚇。人哋，你聽我講先好唔好？Sam 哥，冷靜啲。你根據不管係民法典之前嘅法律，民法典之後嘅法律。夫妻共同財產呢，就算佢而家佢個老公不幸身亡，所有嘅財產遺產都係首先以佢現任妻子而首先係第一個嘅。你聽我講先，唔好講繼承先。唔識㗎，我真係。你，我連一針見血上嚟。第一繼承人係父母。你，我睇係咪一針見血嚟嘅？喂，你真係要閉聲個咪，唔係講唔到啊！佢今日可能唔喺啊。你阿 Sam 哥係比較激動嚇。阿新哥，你冇咁激動先，新哥，你大家講道理係咪先？你講嗰啲都廢嘅，點激動啊？做父母係第一繼承人，阿 Sam 哥，你講唔講？你唔好講我廢。阿 Sam 哥，你唔好講我廢，你唔好得罪人，唔好懟我。嚟，我講道理，啱唔啱？我講道理，你唔好懟我。第一繼承人，你唔好屌我。唔係老婆，你唔好屌。明白？你唔好話你攞文典法嚟大我。第一繼承人係父母。咁你咪去，阿 Sam 哥你咪去，阿 Sam 哥，既然你咁懂嘅，你咪去某些部某門，咁你睇下問人哋點樣講咯。你飲兩杯咩？你係咪飲兩杯啊？哇 Sam 哥你唔好懟我喎。阿 Sam 哥你唔好屌我。我依家唔係屌你，我係反駁你。第一繼承人。咁你唔好講粗口，唔好懟我啦，大佬。喂，你唔好講粗口，唔好懟我先得㗎，大佬。嚟等陣先，阿 Sam 哥你唔好咁激動住嚇，Sam 哥暫時咧就閉咗你咪。嗱我揾個咧揾個比較懂少少嘅嚇，嗱我睇下倒數嗰個係咪啊？一針見血啊嗱，喂，喺度啊，喂，係咪啊？你邊個嚟㗎呢個人？又係你啊？吓？係咪啊？係啊，你阿叔做乜鬼啊？我想反對下阿 Sam 哥。第一繼承人係配偶啊，唔係父母噶。哦，佢想鏟柒啊 Sam 哥。冇講鏟，冇講鏟。你唔好講鏟啊 ，Sam 哥鬧緊就死我啦。第一嘅繼承人就到父母，第三就到子女。係啊。嗱，我等下鬆翻阿 Sam 哥啦，等阿 Sam 哥聽聽啦，我睇下呢個係邊個嚟啊？冇鬆先。係啊，係我啊。嚟，聽，終於都有個人啦嗱，呢個你聽得明啦嘛？你聽聽。嗱，我同你講，其實呢個東哥講得係有道理嘅，但係咧有時啲嘢係要商量咯。呢個東哥講得係有道理嘅，但係唔好去嘈咯。但係咧，姐姐，我講句公道説話咯，嗬。咁嗱，佢個妻子咧當時咧佢有個乳腺癌，唔多唔少咧係同你有關嘅，因為咧係生氣先會有呢啲病嘅。喂，俾你 cut 翻晒落去係咪？喂，我冇 cut 啦，我冇 cut。呢個姐姐仔喺唔喺度啊？喺度。呢個姐姐啊，我講啦，咪嗰個啊，我講啦。其實咧，即係話我哋每個人，我仲喺度。小姐姐，係。其實我哋每個人做每件事，做每樣嘢都係按照我哋而家國家嘅法律法規去做，係咪先？咁我哋每樣嘢，喂，咁夫妻大家咪要互相尊重。第一個共同財產，第二個互相尊重。咁喂，咁你要俾錢 ，OK 同我講。後年可唔可以我連翻一針見嘅上嚟？你喺拉幾年？我拉你同我講啊嘛，你用錢咪同我講啦。Sam 哥走咗啦，Sam 哥又唔同。係啊，上咗嚟啦。我以為 Sam 哥可能激動得滯，俾人 cut 咗落去啊。嗱，姐姐我同你講啦。啱嘅。喺度啊，我仲喺度啊。呢個東哥其實佢講得係有一定嘅道理嘅。你老公冇同你商量，佢係唔啱嘅。咁呢樣嘢，但係啊，嗱，你聽我講埋先好未？你唔使咁激動，我亦都好認同呢個東哥講嘅。但係其實依家你目前嚟講得1萬蚊，講真啦，你做生意係嘛？你放個屁都唔止啦。咁你去計較呢1萬蚊做咩啫？我計較咧，佢唔同我商量，係咪先？係嘛？
佢同我商量下，咁我真係咁而家咪得咯，咁而家唔同你商量咗咯，咁後邊咧其實都唔好爭吵啦，係咪先啊？1萬蚊唔係好多嚟嘅啫，姐姐。係啊，後尾我又冇計較啦，係嘛？咁啊結果咧，你知唔知啊？你今年啊5月份嗰陣時啊，可能唔知佢係諗唔開啊，淨係乜嘢，淨係唔捨得錢。因為我之前我真係我同我老公講啊嘛，即係俾咗就俾咗啦，後尾咧就冇義務俾佢嘅。但係咧我有提議，因為之前咧有分咗一套房俾佢嘅。如果你真係冇錢去醫病嘅話，咁你可以將嗰套房係買咗嚟醫病噶嘛。咁咧我就咁樣提議佢係嘛？咁後尾到今年5月份啦，我又唔知道後尾點樣啦。唔知係佢係唔捨得嗰套房咧，淨係乜嘢，淨係諗唔開。咁佢就係吊頸死咗咯喎！我真係都係陰公喎。後尾發現咗呢件事之後咧，我老公就話接個仔，因為個仔咧都係得個10幾歲啫嘛，又唔係好大個，又未成年啊嘛。咁啊接個仔翻嚟住，點知啊？你知唔知個衰仔點樣啊？佢偷偷咁攞咗佢阿媽嗰個遺照擺喺佢間房嗰度喎，死咯！真係嚇到我半死，真係嚇到我真係暈都丟咗嗰種啊！當時我好火㗎，你知唔知？我一把火咁滾啊，我就將嗰個照片啊掉咗出去啊！點知佢放學翻嚟咗之後咧，唔見到嗰張照片啊，佢就同我嘈喎！我話真係佢個仔咧，一係同我嘈完之後咧，佢仲要喐手打我，你知㗎啦，即係佢已經讀初中啊嘛，初中嘅佢人都生得好高下，好高大個㗎嘛，仲打我，我嬲咗我咪係大聲咁嗌佢趕佢出去咯。我仲話佢，我話如果你再係咁樣嘅話，再係咁樣嘅態度同我講嘢嘅話，我就唔要你去自我喺呢度，一啲規矩都冇嘅，一啲都唔識得尊敬長輩嘅，我就咁樣講佢啊嘛。你知唔知啊？個衰仔啊，真係最後咧，佢嬲到佢去咗佢家婆嗰度告狀喎。搞到我家婆啊，仲過嚟鬧我，我真係覺得我好屈啊！姐姐，我想問你今年幾多歲啊？我依家上嚟係個仔，唔係你唔係等陣先，你依家上嚟係話唔俾你個繼仔翻嚟住，就係因為呢件事。係啊，係咪先？因為佢又唔識呢啲禮貌都冇。主題已經出咗嚟。姐姐，我問下你，你今年幾歲？你今年幾歲？我今年38歲。我想問下你當時咧，你嗰個繼子咧就將佢嗰張相，佢阿媽嗰張相係咪放喺佢自己間房定係放喺你間房？放喺佢間房嗰度啊！咁佢放喺佢間房有咩問題咧？好噶啦，我都嚇到人，嚇到好驚噶嘛！姐姐，我想問下你，佢放喺佢自己間房有咩問題咧？肯定唔得啦，係嘛？咁佢一套咩唔得啊？嗰個係佢親生媽嚟嘅喎。嗱，姐姐唔好嘈，我想問下你咧，依家你知唔知咧？其實姐姐你有38歲㗎啦，你38歲，你應該明白咧，小朋友咧初中期時候咧，呢個時候係反叛期嘅，你知唔知啊？我話俾你聽，你唔好嘈住先啦，我同你講，你聽我講埋先啦，好唔好？我話俾你聽，依家咧佢嘅前妻已經吊頸死咗㗎啦。好，如果你再唔放呢條小朋友，你唔就住佢，你唔順住佢，就埋呢條路嘅話，佢會跳河㗎。我話埋俾你聽啦。咁我個房係新房嚟㗎嘛，係嘛？肯定係唔得㗎啦。嗰間套房係全部都係我㗎，係咪先？我係唔接受啊！我就見到嗱，姐姐，我同你講啦，你我就驚啊，我就恐怖。你聽我講啦，嗱，我話俾你聽啦，你首先聽我講，即係我按人性咁樣去分析，同埋種種道理咁樣各方面嘅去分析咧。嗱，我同你講，佢係前妻咧呢種病，佢有啲人嘅心胸係好狹窄嘅，佢睇乜嘢都睇，真係諗唔開啊！佢前妻呢個病咧係同佢自己嘅心胸狹窄有關嘅，心胸狹窄其中咧係同你都有關嘅。因為咧，佢呢啲係遠線啲，咁又唔係等於道德綁架我，係咪先？同我姐姐，我話俾你聽，係佢個性格問題，但係同你都冇關。你做乜咁中意用道德綁架呢個詞嘅？明，你要知道依家一針見血係解釋事情俾你聽，唔係話你係小三，唔係道德綁架你，佢只係講佢。幫我點讚上個粉絲燈，你咪要下。我首先我係咪同你講咗一樣嘢？我話咧，首先係同佢老婆嘅心胸狹窄有關先，係咪先？你唔好一上嚟成日講話人哋道德綁架你乜鬼嘢啫？究竟咋？人哋一針見血係講佢老婆自己心胸狹窄，唔係講你令到佢個前妻心胸狹窄。你唔好自我代入得唔得？你今晚上嚟我同你講我同你講嗱，依家咧自己嘅問題咁啊，冇賴到我身上嚟啦。佢係嘛？佢自己其實嗱，我同你講咧，可以唔好自我代入，人哋只係講緊個前妻嘅心態，唔係講緊你。你唔好每一句説話你都自我代入，好似人哋每一句説話都喺度綁架你。你可唔可以冷靜少少？佢心態唔好啊，連生個仔都有問題啊！你話咯，係咪啊？同佢真係我諗起呢件事啊，我真係好火滾啊！嗱，我話俾你聽，其實嗱，我話俾你聽，其實咧，多謝如意吉祥，你係運氣好嘅，你執到一個咧就識得揾錢嘅老公。其實咧，我同你講，我啱啱都已經話到，我冇話咗指責你嘅不是，我就話咧，佢嗰個前妻咧，佢個病係
80、70係同佢個心胸狹窄有關嘅。咁但係佢個心中胸狹窄係同佢個老公喺出邊揾女人係都即係譬如佢70%係佢自己個原因。但係如果冇嗰30%，佢個前妻唔會死嘅，你明唔明啊？你聽唔得？我咁樣解釋，你聽得明到啩？我明白你咁樣講，我明白。但係咁所以嘅話，你明唔明啊？姐姐，我同你講，你冇呢30%，人哋唔使死㗎，你明唔明啊？都揾大個女人啦，係嘛？咁你可以怪我？多謝香戀，多謝。我都話過我又唔係小三。姐姐，我同你講啦，你聽我講，冇你首先聽我講。我先同佢喺埋一齊㗎。你可唔可以冷靜啲聽人講？你聽我講嗱，佢個前妻咧，依家唔走都走咗啦。你依家咧，我同你講，佢嗰個仔，我同你講咧，你做翻個好人咧，你就下佢讓下佢，因為佢依家係反叛期，佢過咗反叛期咧，佢就唔會咁樣噶啦。因為你要查下人哋青春反叛期係點樣嘅人。我話俾你聽，你要查，你第日你個女都會有嗰個反叛期㗎。我話俾你聽啦。跟住所以你依家要就下佢放張相喺佢自己嗰間房，關你鬼事咩？咁佢唔可以思念佢媽媽嘅咩？係唔得啦，係嘛？我見到我心裏有陰影啊嘛，我會做噩夢啊嘛。我見到佢張樣好似有人佢夾住我咁，我心真係睇住我。有對我嗱，我話俾你聽，第日連佢個仔都去自殺埋，你點樣？我問下你，第日連佢個仔都去自殺埋，你點樣？如果你唔間房啊？我想問下，如果你唔安撫好佢個仔，嗱，佢個仔依家住喺你間屋度，如果你唔安撫好佢個仔，你唔令到佢個仔個情緒平復、情緒穩定，如果佢睇唔開，佢喺間屋度鋸咗自己，你驚唔驚？而家佢放咗嗰張照片喺度，我都驚咗咯，係咪先？咁佢阿媽張相出去，你已經係高度刺激咗。或者咁樣講啦，姐姐。如果係佢嗱，你可以聽我講先。你嘅問題其實你嘅問題你已經講完晒㗎啦，你仲人哋依家同你分析問題係為咗幫你。嗱，我話俾你聽，如果佢呢個小朋友，依家初中呢個小朋友，如果佢係比較咩啲嘅，佢就會自殺死咗佢。如果佢比較反叛啲嘅，或者會毒死你全家，你驚未啊？你聽得明未啊？如果係咁樣嘅話，咁就唔可以住喺我屋企啊嘛，係嘛？咁極端嘅人係咪先？我話俾你聽，佢唔可以住喺你屋企，你俾佢住喺你屋企，你俾佢住喺你屋企，佢怨氣冇咁深。如果你唔俾佢住喺屋企，佢想入你屋企幾咁簡單啊？咁嗰啲唔關我事喎，係嘛？咁反正佢就係如果係咁樣。我同你講，其實你唔係善人嚟嘅，姐姐，你一句都聽唔明人哋，你真係唔善人嘅。我原先咧，我話俾你聽，佢個前妻咧，佢嗰個或者係60%，起碼40%係你哋嘅原因嘅。你咁樣一句説話都唔聽人哋講，一上嚟就話人哋道德綁架你，你根本都唔俾機會，你啲説話都已經講完啦，人哋同你分析翻，你一句都唔聽。反正佢而家呢個師仔咧，就係一直都以為我害咗佢個家庭，所以而家係想方設計咁。姐姐，我想同你講一句，你上嚟係解決問題，有啲説話咧，阿小婉係唔方便講，因為佢講咗咧可能會封咪封房，所以先叫我哋上嚟同你傾。解釋俾你聽，但係我哋咁多個人輪流上咗嚟，起碼有7個人啦，7個落咗3個，仲有4個喺度，7個人輪流同你講，你每一句説話你都有得反駁，你每一句説話都反駁我哋咁多個人嘅話，咁你唔使上嚟傾啦。咁我哋先聽聽先啦。你接唔接受意見嘅？我想問下，如果你唔接受意見嘅咧，你就唔好上咪。我哋講咁多句，你就講得有道理，我肯定聽啦。佢嗰啲講得冇道理嘅話，我點解要聽啊？係咪先？點樣叫有道理？點樣叫冇道理？喺你嘅意識入面，你認為係啱嘅就有道理；喺你嘅意識入面認為唔啱嘅就係冇道理。咁你自我意識認為好，多謝呢個朋友仔嚇。咩啫？而家個衰仔咧就係以為我係害咗佢，係以為我嘅出現害咗佢家庭。其實唔係咁樣㗎，佢同即係佢阿媽咧同佢老豆分開咗之後，佢老豆先嚟追我㗎。我之前咧同佢老豆咧只係普通朋友嘅關係，單純嘅朋友就係傾下偈㗎咋，根本一啲拉攏都冇㗎。好啦，姐姐，我答你，其實咧你做人冇邊界感，因為咧佢點解咧人哋學阿邊個話齋，點解咧用水去潑個個都唔潑，你坐喺度成為頭1、2、3潑過去咧，就係你冇邊界感。咁你有咩咁好傾啊？人哋喺婚姻過程當中，你傾乜鬼傾咁冇傾啊？咁普通朋友咁結咗婚都冇就唔可能有普通朋友嘅咩？就唔可以再同人傾偈嘅咩？姐姐，咩叫邊界感啊？你知唔知咩叫邊界感啊？可以冇同佢傾乜嘢，只不過佢係單純咁加長短、加你長短嗰啲問題。依家都唔好理佢加咩長短啦，人哋老婆已經係走咗，人哋個仔就已經係住咗入嚟，依家係解決現時嘅問題嘅啫。你係諗住你係其實姐姐你講咁多，你根本都唔係善男信女。冇人水嘅冇講住先，你冇講住先。其實你講咁多，你根本都唔係善男信女。你根本都唔係善男信女，我話俾你聽啦。你講咁多又點樣前因後果啊？你覺得我啱啱講嘅説話有冇道理啊？你就係想逼死人哋嘅仔依家，我都同你講，你忍下佢唔得咩？係咪啊？人哋已經冇咗阿媽，你忍下佢唔得咩？佢哋咁極端嘅日子，既然佢阿媽唔係你逼死嘅，你做咩要將人哋阿媽張相抌出街？你自己心中冇愧嘅情況下，我想問你，佢做咩要將張相喺嗰度？係咪先？你接得佢入嚟住，俾得間房佢，你聽唔聽人講嘢？嗰間屋係我㗎，我都話係新屋嚟㗎，新屋邊度可以？我想問下你聽唔聽人講嘢？
啊，我哋聽埋先聽人。講嘢先。你講先嘅。你講啊，你既然同意你老公接得佢入嚟住，即係你都心入面都同你老公意見一致嘅，都認呢個仔，咁你認咗呢個仔咧，你就要接納佢。但係咧，你俾咗間房佢住，咁嗰間房正常嚟講係佢嘅個人空間，係佢嘅全部嘅私人空間。咁喺嗰間房度放任何嘢都係佢嘅自由，即係好比如你同你老公間房，你想放乜就放乜㗎啦，係咪你兩公婆嘅咩自由？自由啊？咁係咪啊佢個仔嗰個仔住嗰間房啊，都係我㗎，全部都係我㗎，係咪先？即係等於而家只不過你只係係我好心口頭上收留佢㗎咋，我好心收留即係你只係佢。口頭上應承你老公，你心入面係唔服嘅係咪啊？咩叫做你好心收留佢啊？冇錯，咩叫做你好心收留佢啊？你知唔知你老公係你個繼仔係佢個監護你老公個你嘅繼仔嘅監護人係你老公嚟嘅？咩叫做好心收留佢啊？咩叫做嗰間屋係你㗎？你係咪有病㗎你？你成日話人哋道德綁架你，你係一定係個壞人嚟嘅，我話俾你聽啦。咩我壞人啊？我唔知幾時㗎。我理解喂，樣啦，係咪先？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唔係。你唔好俾呢個東哥講兩句，唔好俾呢個東哥講兩句。你可唔可以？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嗱？你聽我講先，你唔好駁嘴先嗬。第一個，佢話佢新屋，即係可能各處鄉村各處嚟，可能個新屋唔歡迎呢啲嘢，但係你聽我講，但係佢個仔，即係啱先邊個講話佢接納到個仔嗬？佢個仔喺間房放佢所謂媽媽啲遺物嗬，咁樣咧都係應該嘅。但係咧佢嗰個靚女佢話佢係新屋，可能即係佢個習俗可能唔係好中意呢啲嘢咧。即係呢啲嘢我唔可以去置評啱與對係咪先？對與錯係咪先？但係即係我可以咁講，係咪佢嗰個風俗唔歡迎呢啲嘢咧？但係因為佢個仔咧，佢咁做係啱嘅，佢放媽媽嘅遺物，啱唔啱啊？可唔可？肯定唔得啦！我都話我呢間新屋嚟嘅咯，係咪先？咁我呢間新屋係自人㗎，唔係自陰人㗎。佢唔係自陰人，佢係一種紀念，佢係一種紀念。我睇見呢啲嘢咧，我都驚㗎嘛，你明唔明啊？佢係一種紀念，一種懷念。咁你唔入佢間房，佢係一種懷念點啊？你可以收埋㗎，唔係我發現啊嘛。佢係一種思念母親，明唔明？你佢思念可以收埋㗎嘛，唔好擺我可以見得到嘅地方㗎嘛，係嘛？咁樣就俾我見到咗。得唔得？唉，你哋冇講得佢明嘅，聽講咧講啦。你講。你啲冇講，冇即係講得佢明。你講。真係我都話嗰間屋係我㗎，即係我而家係俾佢住㗎咋，係嘛？因為個仔咧先係分俾佢前妻㗎。我知道你嘅心理，你冇嘈先啊！我強調一樣嘢，冇嘈住先。我強調一樣嘢，嗰間屋唔係你嘅，係你老公都有份嘅。我做我老公㗎，點解唔係我老公嘅嘢，即係我嘅嘢啦。你錯啦！你老公個仔亦都係佢個仔，你個老公咧，你嘅嗰個繼仔咧，我老公個仔已經係同佢前妻分咗出去㗎，佢有另外一套房㗎。而家咧，我只不過咧係妻好心接懷佢過來住，一齊照顧佢。等佢以後大咗咧，佢有佢個房㗎。而家我呢度個房咧係留俾我個女㗎，係嘛？嗱，一針見血，佢嘅意思就係話佢阿媽吊死嗰間屋咧，佢個仔就暫時唔翻去住，所以就接過嚟呢邊俾佢暫住，等佢個仔個心態平復咗咧。其實呢個人咧，呢個姐姐咧，佢講佢之前咧唔係小三，我同你講，我依家由佢個説話嚟判斷，佢一定係小三上位嘅，係一定我話俾你聽。我唔係小三上位，因為你唔使講啦，你唔使解釋，因為你嘅人品已經睇到晒喺度啦。因為你嘅人品已經睇晒喺度噶啦。嗱，我話俾你聽啦，我再講，我唔想同你糾纏得太耐，我唔想同你糾纏得太耐。係咪先？不如聽下我故仔啊！唔係你俾下面一針見血上面嗰個講先，頭先佢話要有啲嘢講。你講。係咯，都話你啲冇講得佢明白噶咯，聽我講啦。嗱，你冇駁咗咁快啊，你明啊？交係你老公買定係你嘅買嘅先？咁我老公嘅財產真係我嘅財產㗎啦，係嘛？咁啊一樣啦。你就冇聲聲佢話係你個交啊？買都係一樣㗎啦。咁啊，我呢間屋咧係我同我老公你停一停車人講嘢得唔得啊？咁你一下隻個波嚟猛波啦，咁交係你老公買嘅，你有份子又冇，你就冇聲聲佢話交係你㗎，你明冇？我同我老公結咗婚之後買個房，就咩冇我個份啊？有你個份就冇能夠話交係你嘅，咁你老公有冇份？我老公係有份啊，咁我老公咁你老公隻仔有冇份？個仔咧係分俾佢前妻㗎，個仔係分俾佢前妻。人哋咧有仔，一係人哋個仔，係人哋個仔有份嘅，還你聽得夠啊！我而家又唔係話唔俾佢住，只不過我唔想佢將嗰張相帶入嚟住啫嘛，係咪先？你如果你啲咁嘅心態人，係佢到咗18歲識諗啊，可能成家都整咗你。嗱，呢個一針見血，你幫我普法啊！你問下佢，佢老豆釘咗咧，佢個仔有冇份嘅？佢嗰間屋。
絕對有份。梗係肯定有啦佢老豆有份啊！絕對有。反正我老公講嗱，呢個姐姐，呢個好犀利嘅姐姐，其實你喺度扮嘅啫。你聽我講啦。你喺度扮嘅直接啊！初前一大攞咗係佢做小三整開而家先嘅，唔使睇嘅你啲人。其實提醒你一句，其實呢個姐姐，我同你講，其實你係扮嘢嘅啫，你邊有咁順啦？我話俾你聽，有啲人全部都我哋係知道你係一個好犀利嘅人。你一個過嚟，等一針見血講完先，你哋唔好出聲嚇。一針嗱，我而家同你講法律好冇？我同你講法律係咪？一針見血。嗱，因為咧，你個老公已經同佢前妻離咗婚㗎啦，冇錯。你老公已經同佢前妻離咗婚，佢個前妻咧之前咧嗰間樓咧喺法律上嚟講咧就係屬於你個繼子嘅獨立嘅，係獨立嘅嗰間房。嗱，你聽我講埋先，你唔使播。咁難聽啲講句，如果你老公依家掛咗嘅話，你嗰層樓係有一部分係要分俾你呢個繼子，同埋嗰部分嘅錢房價係要對你嗰個小朋友係撫養到18歲嘅。你聽得明未啊？做咩冇啊？做咩冇啊？你係咪懵㗎你？你查下民法典啦！你講得咁大聲，財產係俾我哋㗎。死啦！你老公立咗遺囑啊？即係我可以叫佢立遺囑啊嘛！佢之前真係講過咗，真係嗱，一針見血講得冇錯，呢隻嘢我哋嗱，一針見血講得冇錯，呢隻嘢好我覺得我應該深要佢立個遺囑咯，將嗰間房嗰啲咩財產全部留翻俾我哋咯。同埋一針見血講得冇錯啊！之前係佢哋同佢前妻離婚嗰陣時啊，個繼仔係分俾前妻都有分一套房俾佢㗎，佢係有房㗎。其實姐姐，我同你講啦，你聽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咧？其實咧，我同你講咧，你忍呢個繼子，你唔忍得好多年㗎咋。佢依家讀初中，嗱如果你信我，你好人做，我真係唔想同你講咁多。嗱，你信我係好人讀，你忍佢唔忍得好多年，因為咧佢讀到高中到，佢第日讀大學就要住校噶啦，跟住咧就18歲之後躝屍趌路噶啦。咁你忍埋佢幾年係嘛？咁跟住對佢好啲係嘛？咁你全家又平安，個個都好係咪？我覺得有冇道理？咁你點解仲差幾年你都唔忍咧？唔係我唔忍啊！意思就係講我唔睇到個姐姐，我再同你講，你首先聽我講好唔好？你啲説話已經講晒㗎啦，你啲説話已經講晒，你首先聽我講好唔好？嗱，譬如我打個譬如俾你聽，如果你得病，你個女喺你嘅老公帶去第二個老婆嗰度住，咁佢要佢攬住佢媽媽張相喺嗰度嗰間房，咁你覺得佢思念佢媽媽有冇錯？我問下你一個小朋友思念媽媽有冇錯？反正佢咁樣做咧，我就好驚。你講你咁樣嘅話，佢話姐姐，我再同你講，如果你幾年你都忍唔到嘅話，我話俾你聽，你逼死呢個小朋友，同埋咧或者係將嚟咧將你屋企人殘害嘅呢啲嘅話，你就知㗎啦。因為依家啲小朋友好多都有抑鬱症嘅，我話埋俾你聽。我想問下你，你係咪有個女嘅？抑鬱症係會報仇嘅，話俾你聽。抑鬱症好有啊，仲有啊，佢仲挑撥離間啊！真係我家婆輩，佢本身係對我真係有意見㗎啦，係嘛？點解我問下你？我點解你家婆會對你有意見嘅？你哋唔好出聲住，我問下你點解你家婆會對你有意見嘅？佢本身真係睇我唔順眼啊嘛！點會睇你唔順眼嘅？大家都係新抱。咁我就唔知佢咯，係嘛？點解會無緣無故睇你唔順眼嘅咧？真係有偏心咯。點解會偏心嘅咧？嗱，大家都係新抱，係咪先啊？一個已婚嘅女人，一個已婚嘅姐姐入到嚟嘅，咁你睇下，開心都嚟唔切啦！個仔突然之間又冇咗個老婆，點解？